Hello，大家好。咁今日又出 video 啦。今日咧就係講 creative writing tips 嘅第二 part 嘅。咁因為我呢輪人咧愛上咗玩 AI，咁所以我喺度努力喺度成就解鎖嘅過程之中咧，就製作咗好多 video 啦。咁樣，所以大家俾少少時間去睇一睇啦。唔該晒。Before we start talking about today's topic, please subscribe to my channel and press on the bell thing underneath this video to get notified when a new video comes out. Thank you very much. 好，咁今日我哋個議題咧就係 punctuation 啦。咁咧，其實 punctuation 咧，喺近年嚟計咧，的而且確咧係喺好多人喺寫作嘅時候嘅一個嘅痛點嚟嘅。咁任何一個議題都有深有淺，咁睇你轉幾深入去。咁 punctuation 咧，其實近年咧，我覺得嗰個難度係高咗嘅。咁呢個同我哋嘅社會變化都有關。如果大家可以有興趣去睇翻究竟社會同埋呢一個語言之間嘅關係咧，可以睇翻我之前嘅一條片講聖誕快樂啊 Merry Christmas 嗰條片可以有少少嘅 idea 有關呢一個嘅connection 嘅。There are right and wrong ways to use punctuation. 好，我俾幾個簡單嘅例句大家去睇先。I edged closer to the tiger. I wanted to befriend the tiger, so I edged closer to it. I wanted to befriend the tiger, so I edged closer to it. 大家有冇留意到咧？嗰個停頓位就係根據嗰個標點符號嚟到去做出嚟嘅，而停頓幾耐咧，亦都同標點符號有關係。咁所以咧，其實嗱呢幾句咧，你用最表面嗰個嘅rule 嚟到去睇咧，即係話我哋有對與錯嘅喺做 punctuation 嘅時候。咁我已經跟足晒嗰個 rule 嚟到去做嘅時候咧，其實你都會見到係有個停頓位嘅分別喺度嘅。咁我哋跟住咧就會睇另外一樣嘢咯。But then, there are also intentionally wrong ways to use punctuation so that it will come out just right. 好啦，咁我又俾兩個例子出嚟俾大家睇。咁我有兩本童書入面抽咗一段仔出嚟俾大家睇。咁大家留意睇一睇先吓，因為呢兩個咧其實都係英國好出名嘅一個童書作者嚟嘅。咁大家可以睇一睇，你有冇覺得如果你用一個好嚴格嘅 punctuation rule 嚟到去睇，你覺得佢有冇一啲句子你覺得好似唔係好啱咁咧？好，咁我哋睇一睇咯，你會覺得有邊一個位係有問題嘅啦？我都已經間咗俾你啦。好啦，咁第一個咧，其實呢個唔係一個完整句子嚟嘅噃。Oh my god！唔完整句子寫文喎。呢個咧其實喺英文而家近期有唔同嘅名出過嚟啦。以前我哋會叫呢啲做 sentence fragment 嘅。咁但係而家亦都會有俾另外一個名俾佢叫做 minor sentence 嘅。咁好啦，見到下面嗰個咧 ，Oh my god！我之前喺 Flash 度俾人哋好好笑個單，其實我都真係，因為咁啱嗰日有私事，有啲唔開心啊。咁佢仲要喺嗰啲日子度咧，啲人咧為咗啲無謂嘢走去拗咧，其實我都費事同佢拗，唔係話拗唔拗得贏嘅問題，費事去同佢拗。佢又俾人話有 comma splice 喎，我話死啦，呢個係咪 comma splice 啊？好啦，咁其實咧，我會覺得咧好好笑嘅，我會覺得好好笑，即係睇住，即係呢個你見到都係咁嘅喎，點解仲要唔完整句子，仲要咁多 comma 嘅？咁樣樣，你會覺得你嘅第一個反應，你可能會覺得係咪唔啱咧？咁當然啦，人哋童書作者又有 editor，點會係錯咧？你自己你覺得人哋錯就應該係你功力唔夠啦。好啦，咁你就去睇一睇啦，成段嚟到去讀嘅時候咧，你就會 feel 到一個 rhythm 啊。其實我嗰度間漏咗一個，其實 like a picture 嗰度都係一個sentence fragments 咁嗰個咧都係一個 sentence fragments 嚟嘅，或者叫 minor sentence 啦。咁咧你會見到哇！如果我哋用傳統香港學校嘅教法，咪支紅筆係咁揀，其實呢一個係一個好，
我又唔可以話佢低，又唔可以話佢錯，我只可以話佢係一個比較上響最基本嘅一個嘅階段嗰度嚟到去做 marking，我只可以咁樣去講。因為咧，其實我哋用任何嘅一個字或者 tenses，或者用一個字或者一個 tense 或者一種 sentence structure，其實我每一樣嘢喺一篇文入面都應該有一個 serve 到一個 purpose 嘅。嗱，呢個就成日我都會去 emphasize 嘅一樣嘢。咁所以對同錯咧，永遠都唔係 absolute 嘅。咁我哋要點樣去可以去make sure 我哋啲小朋友可以去到一個更高嘅 level 咧，寫文嘅時候。好啦，咁我哋又要諗下咯。咁我哋平日去睇一篇文或者我哋自己寫文嘅時候，點樣去決定個 punctuation 係啱定係錯，定因為幾時係我哋有意識地錯嚟到去令到佢達到某個效果咧？其實咧個重點咧要去知道你寫文或者你睇書嘅時候，應該由睇書嘅時候開始做起嘅。要知道點樣為之係用得可以速成入化嘅咧，其實就係要靠咧一個 connection。我成日都話咧，知識又好，人又好，世界所有嘢都好，就好似一個有幾千萬個嘅蜘蛛網立體嘅球體連結咗一齊，而每一個蜘蛛網入面又有另外一個生態環境，即係另外一個有千千萬個蜘蛛網球體連接住咁樣嘅一個環境喺度，一個 context 喺度嘅。咁所以其實咧，我哋要去學嘅咧，就係要令到個小朋友會識得有個 connection，即係我會去知道我要 connect with 邊啲人咧。譬如我哋睇書嘅時候會要 connect with 個作者咧，咁我哋亦都要寫文嘅時候，我哋要永遠都要記住我哋自己嘅 audience 係邊個，我個 purpose 係乜嘢。我想又或者如果你係寫 creative writing 或者narrative writing 嘅話咧，你要諗下我究竟我要 connect with 我個角色嘅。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我成日想講嘅，亦都係我嗰個公司嗰個名嘅來源嚟嘅。就我睇所有嘢都係有千千萬個蜘蛛網球體入面係咁連住，外面又再連住咁樣嘅形式嘅。咁所以其實我哋細個嘅時候咧，一定要由細教咧，小朋友唔可以自我中心。我哋做任何嘢嘅時候都要先諗咗其他人。呢一個係一樣好重要嘅一個嘅教養嚟嘅。咁所以我都希望咧，即係大家可以即係家長亦都幫手，因為我成日都話咧，教育咧好大程度咧，應該話教育咧應該接近全部分咧都係應該由老師去做，因為一個學術嘅教育咧唔係咁容易做嘅。咁而另外一樣嘢咧，教養嗰 part 咧，其實咧就真係應該家長要出多啲手嘅。呢樣嘢我都真係要覺得家長要幫手。咁今日咧呢一個 topic 咧就講住咁多先。And before I end this video, let me be long-winded and remind you guys to subscribe to my channel again, please. Thank you very much. Bye-bye.